香港烏龜日，奏國歌，勁共國國歌。尋晚你老婆陪我瞓覺，又唔願起身，跟住順手請我食飯。葱菜牛肉剁爛，再分開兩三餐。人人讚我又食又叻，有咩唔啱？爽晒，爽晒，爽晒！你老婆閪窿濕晒，唔大都俾我中出豪放。你老婆招呼周到，人見人愛，朋友愛。咁好啦，奏完國歌啦，希望大家繼續懷念呢個勁共國，因為勁共國呢就永垂不朽。繼續陰間度呢，就算呢我全家死絕呢，都陰間度呢繼續統治呢個呢全世界嘅。各位記住正所謂東方紅，太陽升，冚家產有個冇臘肉，好係咁。